今次一次過咧同大家睇3部電影嘅，就包括咧《唐探1900》同埋呢一個咧《無痛俠》，呢兩部咧應該就快落畫㗎啦。有一部新上畫咧就係呢個《高空殺機》。咁點解一次過同大家講3部電影咧？原因好簡單嘅，因為呢3部戲咧佢並不是話唔好睇，而係呢3部戲咧都有個同樣嘅一個因素咧，就係呢3部戲都冇乜特別好大嘅優點，亦都冇特別好大缺點。即係如果我覺得佢有特別好大缺點都好，可以即係獨立抽出嚟講啊，學多啲嘢，反而調翻轉。有時我覺得睇一套唔好嘅戲咧，學嘅嘢仲多，可能係啊，即係好嘅戲當然應該推介欣賞下。即係佢係咁啊，即係可以話係又係弊又可以唔弊啦。咁有弊就弊在咩咧？喂，我而家開宗明義講咗呢3部戲咧，有冇乜特別優點，有乜特別缺點嘅話咧，係咪可以唔睇咧？咁如果你唔打算睇呢3部戲，或者睇咗都好，係咪可以唔聽我呢個咁嘅即係幕後分析咧，或者你幕後呢個導賞咧？嗱，咁我諗講一句咧，你每一次睇我呢個咧呢個導賞分析咧，我都會俾一啲即係另外一戲裏邊啊，或者從個製作人角度睇一啲嘢，俾你去多啲嘢去啊，即係呢個餘味咧去 drop 喺部戲嘅嚇。咁啊，所以都應該要繼續睇落去啊，繼續支持我啊。咁咧呢個咧就係先講咗呢個《唐探1900》嘅啦，《唐探1900》咧就係唐探兩個字咧就係食翻呢個咧《唐人街探案》，即係導演都係陳思誠，但係陳思誠今次咧，佢又揾到個導演嚟合作喎，咁點解咧？其實啦，我真係唔好明，因為套戲嘅架構又唔係大成咁，又可以大到要揾2個導演分別拍啊。咁呢個唔知啦嚇，我都揾唔到咩原因，揾唔到咩資料。咁咧今次1900咧，即係話個時代背景係翻1900年，咁咧其實唔係咩前傳，唔係後傳，唔係穿越，乜都唔係，係一個獨立古仔嚟嘅。咁但係當然咧，佢嘅班底咧都一模一樣，即係而家都係王寶強同埋劉浩然。咁咧，如果你有睇開呢一個即係唐人街探案系列嘅話咧，其實對呢個班底就唔陌生㗎啦嚇。咁咧，但係唐人街探案咧，我不嬲覺得一個即係對我嚟講嘅致命傷就係，其實佢唔係唔好睇呢部戲，但係咧無論我睇幾多集，其實我都睇晒。佢係冇一套令我有一個好深刻印象，即係話究竟唐人街探案佢嗰個佢個 stem， 即係佢嗰個郵戳，佢嗰個 benchmark 係咩嚟嘅咧？其實我都揾唔到嘅嚇，咁亦都係正正常常一套有王寶強做下把位嘅一個即係偵探片啊。咁喺今次咧，佢都有啲新意嘅。個新意係咩咧？其實今次嘅主角咧，劉浩然咧就唔係並不是一個探案嚟，佢係一個醫生嚟嘅，即係應該係個中醫生嚟嘅。咁佢所以用咗呢個望聞問切啊，呢個喺我哋中醫嗰上邊嗰個即係睇症嘅方法咧，就係查案。咁啊，究竟查案嗰陣時點樣望聞問切咧？咁我哋梗係唔會講啦，大家入去睇啦。如果睇咗嘅話，你覺得咪都好過癮咧？其實我都 OK 嘅，即係佢有啲新嘅嘢加入去啦嚇。咁另外咧就王寶強今次呢個下把位咧就再唔係做一個華人咁簡單啦，佢係一個咧係一個華人，但係俾印第安人收養咗嘅一個華人。咁所以佢成套戲咧就用咗印第安人嘅裝束嘅扮相出現嘅，都幾有趣，同都幾打得下嘅都係啊。咁就係另外一套戲最大賣點咧就係周潤發啦嚇。咁周潤發咧就講係佢一個舊金山即係三藩市裏邊一個咧移民咗同埋發咗跡嘅一個華人嚟嘅。咁喺嗰邊就照顧好多華人嘅。咁就基本上邊都係呢個咁嘅設定啦嚇。咁啊，佢會借翻呢個英國嗰個開膛手啊，開膛手即刻嗰個古仔就搬咗落去呢個呢個即係舊金山呢個殺人案嗰度。咁啊，源自就話咧有個女仔咧就俾人發覺咧就開膛破腹就攞晒啲內臟，咁啊俾人殺咗。咁啊，與此同時，兇案現場有另一個印第安人嘅老伯伯啊，亦都俾人殺咗。咁所以王寶強就嚟到咁啊查案。咁啊，主角阿靚仔咧就其實並不是一個偵探嚟，佢原本咧就俾大清清朝就係請咗做呢個當地嘅一個叫做咩叫導遊啊定咩帶隊咧，即係一個屬地理嘅帶隊咧。因為咧當日咧就清廷咧就派出有3名嘅一個大官，就想去捉翻呢啲外地搞革命嘅人啊，即係正如今日所講嘅就係呢個咧異地執法或者係境外執法，原來喺清朝嗰時已經有㗎啦。咁樣聽咧，其實個古仔都幾多嘢，即係比以前嘅唐人街探案就複雜咗好多嘅嚇，多好多嘅。咁但係當然啦，呢啲都係其實喺個即係正線上面一啲副資啦，就令到佢多啲嘢搞，多啲嘢睇嘅啫嚇。咁啊，究竟咪好咗咧？咁就我會覺得佢都穿插得唔錯嘅，即係話變咗一個單一嘅查案線上邊咧，佢多咗啲抓捕呢個即係革命黨啦，又多咗呢個華人血淚史啦嚇咁樣嘅。咁就即係唔單止一個查案，點解咁樣？因為佢個查案相對嚟講咧係唔係咁複雜？因為佢即係雖然佢都有呢個不斷嘅個兇案出現，咁但係其實啲聰明嘅你咧，我當然都唔會揭曉啦。但係聰明嘅你咧，
你都可能好快估到邊個係兇手嘅。因為好簡單，因為一個女仔點解要俾人開膛咧？點解要俾人哋挖晒所有嘅心即係嘅內臟走咧？咁啊自己諗下啦，點解一個即係女仔要咁樣死法啊？咁啊個道理好簡單啫，其實即係唔使講咁清楚啦。好啦，如果咁講法嘅話，部戲究竟有咩好睇咧？部戲咧，我覺得好睇在咧，就並不是佢點樣去查案，因為咧，正如頭先所講，聰明嘅你可能好快都估得到噶啦。咁但係佢當然嘅查案過程裏邊咧，既然你估到佢嘅走向係咪咁樣咧，佢中間仲有咩旁嘅枝節咧？咁然後佢加埋呢一個即係捉呢個革命犯同埋呢一個即係華人血淚史有乜嘢嗰個結合喺上邊咧？個化學作用點樣咧？咁呢個我覺得都係好睇嘅。呢個亦都唔可以用我言語可以描述得到或者去揭盅得到出嚟嘅。咁所以呢個都要去睇嘅。咁但係我覺得佢最得意嘅地方，大家可以睇下就係咧。反而陳思誠入邊嗰種政治思考，佢嘅大旋律咧都係會揭露咗美國喺嗰邊，即係點樣去剝奪啲印第安人，點樣對啲即係移民咗個咩華人唔好，甚至咧當然你走唔甩就係啲華工走咗去賣豬仔咧，就起鐵路啦，咁到最後咧即係呢個 John Cusack 呢個係一個眾議員嚟嘅，佢都係想趕走啲華人嘅嚇，趕走啲華人，即係覺得佢哋係好不堪嘅，唔應該留喺呢個國家度嚟嘅咁樣，即係會講出呢啲嘢。但係我覺得佢奇怪就係咧，到最後點？一批華工即係喺周潤發帶領之下，佢哋都係要鍥而不捨留喺美國咧，何解咧？係咪即係話佢呢度建立咗一個新嘅有渴望嘅有明天嘅一個家園？點解唔翻去祖國咧咁樣啊？咁呢啲即係呢啲究竟係咪陳思誠嘅言外之音咧？即係我覺得呢一啲你可以入去細味一下啦。咁呢部戲咧就嗰個投資係5億，咁啊足足係賺咗35億啦，已經起碼啦嚇。咁所以大賺嘅嚇，大賺嘅。咁呢啲錢用喺邊度嚟咧？佢有啲錢咧用咗係咧，佢喺呢個山東個影城裏邊拍嘅。咁佢初時即係睇呢個影城咧，最吸引陳思誠嘅地方咧，就係應該係佢一條古裝嘅唐人街即係1900年代啦嚇。咁但係咧，其實佢都喺嗰邊咧。就耗資咗好多錢，就重新將呢個舊金山嗰個即係最主要嗰個有地標性嘅地域咧，即係嗰啲不斷嘅斜路咧，咁呢個以前有㗎啦，就話呢個即係城市內嗰個電車咧，佢就重做翻出嚟。咁當然你搭一個市鎮，咁你梗係好貴啦，咁所以大部分嘅錢去呢度啦。咁另外大部分嘅錢我諗好貴咧，俾周潤發。嗱呢部戲咧，我覺得佢加周潤發嘅角色咧，其實我好肯定咧有樣嘢咧，陳思誠好想同周潤發合作，其實。即係我覺得呢個角色呢場呢個設定咧可以冇喺度佢裏邊，但係專登加落去專登加落去。咁一方面講下華工血淚史啦，二來就係佢點都揾周潤發做。咁亦都喺後邊周潤發有一場 solo 3分鐘嘅用英文嘅即係英文嘅獨白去個法庭上邊去 self defence 即係自我去辯護。點解要啲華工留喺度嗰個咁一場戲？咁佢哋大讚啦，即係周潤發做得好好啦。你可以睇啊，但係對我嚟講咧，我就覺得唔係咁好啊。點解？原因一樣嘢咧，就係我覺得周潤發都係多咗，即係話都係始終有嗰種咧，即係一哭二鬧三上吊，都係嗰種好聲嘶力竭嗰種嘢。即係我覺得，因為3分鐘，而佢聲嘶力竭都佔咗成即係分幾2分鐘。即係而家我最難頂呢個所謂 TVB 嗰啲是大是後嘅問題就係咧，逢係攞啲是大是後嗰啲演員嗰啲戲咧。都係一哭二鬧三上吊，聲嘶力竭，即係不斷喊鼻涕眼淚流晒出嚟咁種。即係我覺得呢啲演技係好浮誇，但係即係你問我嘅話，我比較中意即係好似黃子華、許冠文喺呢個破地獄裏邊，即係佢哋嗰種內斂係唔需要一哭二鬧三上吊嘅，真係咯，即係咁咯嚇。咁呢都係佢哋個即係嗰個賣點嚟嘅，我覺得都可以睇下嘅嚇。咁你淨係有睇周潤發都，雖然我有我嘅睇法都值回票價嘅都係啊。好啦，第二部無痛俠，咁咧無痛俠咧就係你顧名思義啦，就有個人啦嚇，其實佢唔係一個 superhero 嚟嘅嚇，咁咧佢就係一個即係冇痛唔識痛感嘅一個人。呢個病咧就我聽講係有嘅都係嚇，咁真係唔係特別好杜撰出嚟嘅。咁其實呢個題材我都諗過嘅嚇，其實都應該有趣嘅，其實係。咁所以有啲人會評話呢啲戲冇新意啦。咁因為佢雖然用咗無痛咁樣，但係無痛佢個發酵上邊咧，佢個無痛。咁大家大約估到㗎啦，係咪先？咁個古仔因為講咧，其實呢個人咧，其實佢係一個好普通嘅人嚟嘅啫嚇。咁喺佢銀行裏邊做一個半高層，咁佢識咗個女朋友，個女朋友咧就俾咗啲自信心佢。咁所以部戲開頭咧，差唔多1/5咗咧，都喺呢段嘅愛情故仔裏邊。其實我覺得係有少少慢嘅嚇，因為嗰段愛情故仔
你覺得有驚喜，佢又唔係好有驚喜；你覺得佢唔浪漫，佢又都唔係，即係佢全部嘢介乎中間咁樣嘅。咁啊，可能因為佢係小人物啦嚇，即係個普通嘅小人物啦，咁所以連啲愛情都係咁普普通通咁，可能係啦。咁啊，直至咧銀行就一日俾人打劫，咁佢女朋友咧又俾人夾咗嚇做人質咁，所以佢就要誓死去救翻個女朋友啦。咁所以之前嘅愛情係必須嘅嚇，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佢鋪墊唔到點解佢要咁。即係矢志不渝去救翻個女朋友啦嚇，咁啊當然救個女朋友個過程裏邊咧就用到嗰種無痛嘅本領，即係佢個病本來係缺點嚟嘅，即係變成優點啦，就係咁樣樣啦嚇。部戲係主要咁樣樣嘅。咁啊，正如頭先所講咧，就因為佢唔係 superhero 啦嚇，咁啊所以個 casting 上邊咧，佢都係普通人嚟嘅，都係個名不經傳嘅人嚟嘅。咁所以我都唔講佢名，因為我都唔記得佢嘅名。咁咧我講俾你聽咧，你都唔會記得㗎啦，咁所以唔講。咁女主角咧就做過《鐵血戰士》最新集《鐵血戰士》嘅女主角嚟嘅。即係《鐵血戰士》呢套最新嘅嗰個獵物啊！但係呢個最新《鐵血戰士》係冇戲院上，係嗰套即係online 電影嚟嘅嚇，線上電影嚟嘅。咁所以其實呢兩個主要人物咧，都係名不經傳人嚟嘅。咁仲有弊端就係咧，佢哋都唔係好靚仔靚女，可能佢專登想係一個比較即係平凡人物啦。咁所以佢哋都唔好靚仔靚女嘅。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個係致命傷嚟，即係老實講一句咧。其實部戲唔係冇個賣點嘅，即係佢嘅吸引點就係無痛啊無痛。咁你入到去咧有冇好睇咧？其實雖然你會估得到佢用嗰啲無痛上面去發揮咧，你有啲嘢都估到㗎啦。咁你好簡單咧，即係總之因為個主角佢冇痛感啊嘛，佢所以你點打佢都冇事啦，係咪？但係佢一路就可以用呢個佢忍受到痛楚嚟到反擊你啊嘛。咁佢甚至會將一啲本身佢冇嘅優點咧，利用呢啲痛咧發揮得到。咁呢方面我覺得都做得唔錯嘅，都係啊，都做得唔錯。即係你都有啲會心微笑。咁但係呢部戲同埋頭先《唐探1900》都有一個好特別嘅，我覺得唔係做得咁好地方係咩咧？其實兩部戲咧都介乎好似喺喜劇同正劇中間。而《唐探1900》咧就好受到周星馳影響嘅，即係如果你想睇翻咧，你睇翻你大家睇住港產片大嘅話，你覺得陳思誠都好受呢個周星馳影響，即係佢嘅喜劇嗰個方向法則咧。都係好似周星馳嗰種無厘頭嘅少少，但係佢哋又講緊一套正劇，即係呢一個無痛俠都係嘅，即係你突然之間覺得嘅有少少佢哋嗰個風格咧做得唔係咁統一呢樣嘢。咁究竟你係想做一套正劇啊，定係想做一個喜劇咧？咁呢兩樣嘢係咪真係可以結合嘅？其實呢兩樣嘢都可以結合嘅，我諗係。但係我覺得佢哋嘅結合上邊咧，即係兩部戲做得唔係咁好。即係譬如以喜劇嚟講咧，我就覺得。沈騰嘅爪哇哇，佢走種中國內陸式嗰種喜劇風格咧就啱啲，即係佢會撇除咗周星馳嗰種味道啦，冇嘅係唔會有嘅。咁但係而家《唐探1900》，你見到好大嘅周星馳影子度嚟嘅。而呢一套無痛俠咧，你見到好似好想走 Jim Carrey 嗰種路線，咁但係佢又唔係，佢又好似想走少少呢個，即係有少少叫做反 superhero。嗰種 superhero 嘅路線咁啊，即係有少少尷尬咯，有呢樣嘢係。咁但係多一句咧，其實咧，就算我覺得你已經即係都算題材新穎啦，又唔想咁大製作，都唔好唔揾啲靚仔靚女做。即係我覺得你都揾翻個，就算係普通人，你都可以揾個靚仔啲嘅普通人。你寧願係將佢即係喺個 cast 上邊咧，就點樣去淡化佢咯嚇咁啊。咁呢樣嘢，我覺得係其中一個票房唔係一個原因嚟。咁呢部戲咧，佢個製作成本咧就係2000萬美金啊，即係其實億零港紙嘅啫。佢哋而家收咧都係收緊呢個係千零萬美金嘅啫，即係可能會緊打個和啦嚇。好啦，第三套《高空殺機》咁呢套係啱新上嘅電影嚟嘅嗱，咁咧就佢導演咧就 Mel Gibson 啊，Mel Gibson 打識咧就係一個嚇咩。即係之前做過好多啲悍探啊，咩先鋒啊咁樣個，我唔記得咩戲，即係總之我睇好多佢嘅戲啦，大家都係啊，即係一個好好嘅演員啦。咁啊佢唔做幕前之後就退咗做幕後做導演。咁其實佢都導咗幾部好好嘅戲嘅，包括係Jesus Christ 啦、鋼鋸嶺啦同埋呢一部啦。咁我覺得佢嗰個即係佢嗰個能力係好紮實嘅，即係好典型荷里活好紮實嘅電影導嘅嗰種手法啦，但係佢就唔會話學呢個奇異事活咁有一種特別嘅，即係走向咗好探討人性啊，或者探討生命啊、探討生活啊嗰種藝術嗰種嘢嘅。即係奇異事活做導演咧，即係都係演而優則導嘅咧，佢係比較有種藝術取向嘅。但係 Mel Gibson 咧偏向咗係一種叫做即係商業取向嘅。咁但係商業取向得嚟咧都有少少嘢講嘅，我覺得係啊。
但係今次呢部戲咧就冇乜特別嘢講，呢個純粹係一部商業片啦。咁啊人好少嘅啫喎嚇，3個人啦，就一個女法警啊嚇，即係法庭警察，一個要被押解翻去做證人嘅一個人，咁同埋咧就係麥克華堡就做機師啊。咁咧嗰個有趣點咧就係咧喺飛機上邊咧就有人咧就想殺咗嗰個證人嘅。咁你得3個人，咁邊個想殺證人就好簡單啦。咁呢度就算我開唔開估，大家估到㗎啦嚇，就麥克華堡啦嚇。咁所以麥克華堡呢次咧做奸嘅，就唔係做忠嘅。其實亦都唔算係一個主角，因為個主角咧應該係個女法警，即係你睇到戲都係㗎啦。其實麥克華堡咧雖然成套戲佢都喺度嚟，咁但係基本上面咧都係大配咯，我覺得係啊，同埋就係即係我覺得好似 Mel Gibson 有意玩呢種嘢，即係唔想麥克華堡做翻一個主角咁正義英雄角色啊。但係我覺得有乜必要咧？其實係調翻轉，我覺得調翻轉其實個女機師做壞人都 OK 嘅，調翻轉啦，即係唔係做一個法警都 OK 嘅，調翻轉嚇。咁好啦，即係呢種戲咧，我會講係咧就最典型嘅困獸鬥。咁啊，最經典嘅模式就係包括 Speed 啦、生死時速啦，喺個巴士入邊啦嚇。咁另外咧就係呢個 Die Hard 啦嚇，呢個寫 Die Hard 中文名突然之間噏到後邊唔記得咗添。我上嚟 Die Hard 大家知㗎啦，即係都喺一個困獸環境裏邊咧去瓦解危機嘅。但係Speed 同埋 Die Hard 咧，你人都多啲嘅。呢次咧，我覺得 Mel Gibson 都幾大膽玩3個人。咁玩咗3個人，喂，好易玩完嘅古仔係咪先？咁所以佢多咗一樣嘢咧，就係咧。佢哋個法警嘅法狗咧，其實有內奸，咁啊內奸喺個通訊電話裏邊咧就出現嘅，咁啊即係你見唔到人嘅，啊，咁呢有內奸邊幾個咧？包括啲有可能係佢嘅上司，直屬上司，亦都包括有可能係個副局長，亦都有包括咧有可能係嗰個因為個女法警即係打低咗機師麥克華堡之後咧，佢唔識揸飛機嘅，咁啊所以有個教佢揸飛機嘅領航員，即係呢3個人都有機會係呢個內奸嚟嘅。咁所以你 as 觀眾嘅話咧，咁就係咁你唯有係去猜下啦嚇咁啊，所以佢都勉強咧，都為一個咁嘅鋪墊裏邊咧，做多一啲節外生枝嘅嘢啦，節外生枝嘅嘢啦。咁你覺得所以我覺得佢又唔係話唔好睇嘅，因為你如果你係要唔投入，你係要話呢啲冇新意，咁啊冇辦法啦嚇。即係我覺得如果你即係我睇電影，盡量咧都係投入去講，即係投入去啦嚇！你投入多啲，特別你喺戲院入邊啊嘛，戲院都盡量你投入噶嘛，你唔係喺屋企睇緊串流電影啊嘛，你唔係重播時睇啊嘛，你唔係喺 Netflix 裏邊中意撳下就停行開嚇食下嘢咁樣，你唔係。咁你喺戲院裏邊你盡量投入嘅話咧，其實你都可以代入去諗下究竟邊一個係內奸嘅，邊一個究竟係係咯嗰個內奸嘅。咁啊，所以呢部戲嘅有乜好睇咧？就係我諗正常咧，你又唔會估唔得到咁，但係你睇下佢個女法警點樣瓦解呢個危機，因為不斷咧麥克華堡咧好似個即係有九條命嘅貓咁樣，你呢日搏暈佢，嗰頭佢又設辦法即係掙脫上嚟，繼續想殺嗰2個人，即係不斷係打不死又翻嚟去騷擾呢個女法警，但係女法警之後又可以解決咗佢咁啊，即係不斷都有呢啲嘢。咁但係呢部戲咧，我反而想講咧，就係佢個投資金額咧就係22500萬美金，即係大約2億港紙咗啦。佢而家咧都已經收 double 嘅咯，已經係啊。其實呢套戲反而肯定收喎。咁所以我覺得有陣時候咧就唔好話太過睇小即係呢一啲戲啊，你嗰啲好似冇乜新意啊，即係啲人不嬲講冇新意啊，你估到啊 click click 嘢咁。但係我成日都話喺個工業運作上邊咧。recurrence 即係重複某樣嘢係必須，即係如果你鑊鑊都係好新鮮嘅嘢，你鑊鑊不嬲掌握嘅變數咧，其實一個工業咧好難運作到落去。而家呢部戲，佢雖然都冇好靚仔靚女，但係起碼佢揾呢個麥克華堡嚟，一個女主角咧佢做個唐頓莊園都係名不經傳，對我嚟講名不經傳，所以我都唔講名啦。個男主角，另外一個男主角咧，如果大家唔識嘅，即係我揾翻佢啲資料都係咧，佢唔係冇演出經驗，但係都係做咗電視劇嘅啫。咁但係因為你有麥克華堡呢部戲咧，你會大家多咗嘅一種叫做即係你都可以入場保證嘅嘢啦嚇，包括 Mel Gibson 自己做導演啦嚇，咁所以而家佢個票房都 OK 嘅。咁但係我都想講咧，最後補充一點就係咧，呢一種嘅電影咧的而且確咧喺個脈絡上邊咧，好容易俾你估到，即係所謂冇新意思咧，即係話喺個敘事上邊咧都係。唔好容易跳出啊！就等於《唐探1900》咧，我覺得佢有個弊端就係咧，逢係拍呢一個即
即係呢種偵探破案片咧，佢都少不免背後咧有種大量嘅 flashback，即係講解翻個破案嗰種線索。係，如果好唔好睇咧，就係咧佢問題佢途中咧究竟俾唔俾到一啲資料俾觀眾一齊去破案？咁《唐探1900》咧，佢嗰個中間嘅資料咧都勉強 OK 嘅，都係俾觀眾一齊思考嘅。但係去到尾都離唔開一種敘事模式，就係咧不斷 flashback 咯，不斷去講解翻佢點樣破案咯。咁我覺得呢樣嘢好似係偵探片即係不能夠逃脫嘅一種厄運咁樣樣，即係因為呢種講古仔模式咧，其實去到尾你做一個高潮咧係難啲嘅。咁啊，包括呢個《高空殺機》都係啦。咁所以去到尾你都係呢三部戲咧冇乜特別情景令你好深刻印象，但係佢又唔會話好差好即係令你要大鬧嗰樣嘢都冇啦嚇。咁啊，但係正正係咁樣樣咧所以你嘅印象唔會好深啊，但係你話睇唔睇得過咧？我覺得係佢都落咗力嘅，即係特別我譬如呢個高空殺機裏邊咧，佢而家用咗好多呢種嘅 virtual production 嘅拍法。即係如果你有心，譬如你做一個想自己拍嘢嘅人咧，你想學習拍電影嘅知識嘅話咧，佢都用咗新嘅呢種方法，就係話架飛機入邊咧，佢再唔使用好多 chroma key 啦，即係唔使用 key。啲綠幕啦，佢好多時咧用咗一種真嘅即係環迴嘅一個 monitor 咧，就 project 翻個真實景出嚟咧，佢直接拍㗎啦。咁個代入感係好啲嘅。如果做咗一架會不斷喐嘅飛機啦，咁就即係呢種係基本上嘅荷里活拍法。咁所以佢基本上最後就用咗唔係好大 budget，大約係2億港幣咧。如果而家都暫時都搏到咧，差唔多係5-6億嘅票房咧。咁呢部戲都係賺嘅嚇。好啦，今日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